又喺度玩手機，你做完功課啦？溫好書未啊？淨識玩手機。但係唔使解釋啦，你自己知自己事啦。日日玩住部手機都唔知有咩好玩，攞嚟啦部手機。哇，估唔到喎！你暑假都有去旅行？呢個邊個嚟㗎？東京？係大阪。哦，咁正，好唔好玩啊？下次暑假都叫我媽帶我去玩先。嗯，好啊，走啦走。先生唔好再揾我講嘢啦。講真，平時嗰啲追星啊、化妝話題我又連唔到，以為佢放假出去玩，我先可以講兩句咯。點知咧，佢話零反應，睇佢俾人追啦。唉，講真，聽唔到我哋問題，零話題都唔知講咩好，係真唔好理佢啦，真心啊！媽，我想有咩事啊？我今個暑假想去旅行，得唔得啊？吓，你有時間諗呢啲，不如擺多啲時間喺讀書上面啦。我會努力溫書同埋考試㗎喇，所以可唔可以？你做到先算啦，唔係話我睇死你啊！唉，我仲有好多嘢要做啊，唔好煩住我啦。你乖啲就幫到我噶啦，唔該晒你，你快啲去瞓啦。媽，但係又想點啊？我啲同學個個都有去過旅行，我想同佢哋有共同話題，po 下 IG 嗰啲。阿爸走咗之後，你都冇帶過我去玩，就一次得唔得啊？一日二日淨識睇住部手機，睇壞腦啦你！你而家覺得賺錢好容易啊？咁所以你咪自己去咯。而家唔使認我呢個阿媽啦。其實青少年要面對嘅煩惱，點知學業嘅壓力、過分追求朋輩認同、父母期望等，都係好多青少年成長所面對緊嘅問題同壓力。就如片中主角面對住單親家庭嘅缺陷，唔識得同同學相處，希望融入，所以講咗大話，但最後亦都冇得到朋輩嘅認同。如果係你哋又會點做呢？社會上都有好多新聞同案例反映住年輕人嘅心理問題需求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多關注身邊人嘅心理健康。